如果講翻嗰年咧，突然之間個氣温係突然間驟降咗好多嘅，大約5秒鐘之後咧，就一場好大嘅雨就跟住一落。短時間裏邊，全個場嘅音響電力已經全部中斷晒啦。喺嗰段時間咧，好多市民咧自發性喺個場裏邊唱歌，成個場喺度唱緊自由花。其中有句就係無論雨怎麼打，自由唔開花嘛。係本身喺個場裏邊嘅環境，你係好感受到嗰句歌詞。89年嘅當年咧，我啱啱就24歲。我哋主要就係今日開個檔啦，一陣間落去 set up 個場地嗰啲大致流程就係千吊念冊同埋派洋燭啦。我應該做咗31年。各位市民、各位記者朋友，我哋會喺度擺翻一個母親節嘅街站。當然，我哋咁多年好最掛心嘅張門媽媽啦。如果大家想簽俾國內嘅良心犯，我哋嘅主席而家都係坐緊監，我哋都會喺度收翻呢啲明信片啦。今日好天啦，非常之好天啦。雖然熱些少，我唔好怕曬嘅，不過係大汗流啫。我今年55歲，開始年紀越嚟越大啦。如果我哋唔係 keep 好個身體同埋健康嘅話，本身我哋冇可能一個咁嘅政權鬥長命。初期學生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屬於係一個好觀望嘅態度嘅啫。輾轉裏邊就不斷參加咗好多抗議活動。去到6月4號有個集會啦，黑色大型座啦。因為當日大家嘅心情都唔係咁好㗎啦，我老細都話：你早啲收工，你去到啲走啦，我都唔想好想見到你。即係已經唔係話我哋係隔住個電視去睇一段新聞。嗰件事係突然之間係變咗好似自己嘅事。好啦，我哋企出去先啦，企出去先。我哋每人攞一個。支聯會今日喺度係嚟洗刷國殤之柱。本來呢一個咁嘅行動係真係一個再恆常不過嘅一個好細嘅行動，但係今年喺國安法嘅籠罩之下，究竟香港仲可唔可以容得下國殤之柱？我覺得其實6·4成件事係好影響我到而家嘅選擇嘅，包括一開始點解會開始去關注中國嘅人權或者社會運動嗰啲，嗰個起點其實真係6·4啊嘛。細細個你係一個相對好安定嘅環境長大啦，喺香港咁樣。咁你唯一你接觸到一啲好不公義嘅事情，就係6·4晚會上聽到人哋講咯，有啲咁嘅事情發生過啊，一班哥哥姐姐去為咗爭取民主就犧牲咗啊咁樣嗰啲。喺嗰個場合度，你突然間打開咗你個世界，我覺得原來世界唔係真係咁歲月靜好嘅喎，係有啲嘢發生緊嘅喎。天安門廣場嘅大埔咧，就係依個鐵欄咁大，我哋係拉上去嘅幅，嗰度應該超過200磅㗎啦。呢個足球圈，因為呢個中心點係我哋兩邊球場嘅通道，我哋紀念碑度就會喺呢一度嘅。我哋裝嵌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個紀念碑就吊起擺上個台嘅上邊。咁多年裏邊咧，如果呢個場我哋做得最夜嗰晚咧，應該係做到凌晨3點嘅。我從來唔驚冇義工嘅，我只係相信一樣嘢啫。我有需要嘅時候，6個足球場裏邊，我有1個足球場嘅人可以起身幫我做義工，一定可以呼籲到嘅。支聯會都係一個和平理性、非暴力嘅運動，亦都係立根喺香港。咁我哋香港人點解咁關心、咁有感情？除咗當年我哋咁多人走出嚟行過嚇，大家都冇辦法忘記呢個印象啦。梁振英佢都唔會忘記㗎嚇，佢譴責過李鵬政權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係正式介入係5月20號第一日，就係8號風球嗰日。
3點鐘開始啊嘛，我去到2點半都入唔到，行唔到入去咁滯。嗰陣時橫風橫雨，嗰啲人多到咧，我相信佢已經有5萬人喺維園嗰度，咁我要行入去都好辛苦。最耐係我哋嘅幾個啦，係嘛？華叔過咗身之後，第一陣人，依家梁耀忠都走埋啦，蔡耀昌係後啲入嘅，今次會剩翻我同佢咋，依家睇嚟好似。咁我哋5/16夜晚就宣佈咗啦，喺個一個遊行。咁17號朝頭早咧就警方就要 call 我哋，咁佢就話：喂，唔可以行呢個軒尼詩道喎。軒尼詩道咧好多金鋪嘅，如果你喺遊行啲人大家情緒激動，打爛啲金鋪，咁去到黃昏就喺維園嗰度準備集會啦，好多人啊咁啊指揮官最後問我：你係咪要行軒尼詩道？我話係啊，咁佢話係，俾10分鐘我哋準備。今日最後跟住我哋就真係行軒尼詩道。89年嗰陣時候之前，你大家冇諗過，哇！可以喺咁嘅繁忙街道嗰度遊行嘅喎嚇。過去30年唔係有香港呢個位置能夠都仲係持續係搞咧。呢個6·4嘅議題可能都已經冇咗，呢個歷史可能已經冇人去講，或者都係已經被扭曲咗。舊年我哋都搞唔翻好似過去30年嘅集會啦嚇。咁今年會點咧？甚至之後再有冇支聯會咧，都唔係一個假議題嚟㗎啦。其中嗰度仲有關口嘅，喺97前嗰陣時候，如果97之後支聯會被取締啦，咁6·4就會冇人搞啦。咁咁當時佢就呼籲話6·4為大家自己攞支蠟燭去維園點。尤其是可能去到30週年嗰時候，我哋都慶幸都未需要咁樣。不過而家可能又開始好實實在在，真係可能需要㗎啦嚇，好快就會需要係咁嘅樣啊！都打幾樣嘢咯，講6·4個 case 啦。係啊係啊。第二就講嗰個佢個票啦，睇下搞成點啦。即係88嗰個，陣間見下人有冇準備講啲咩㗎？咁梗係好多嘢講啦，淨係按咗幾單啦，同佢。以前我入嚟探下梁天琦啦，因為想入嚟探下之鋒，不過今次冇辦法啦。如果我禮拜一唔得咧，我就探唔到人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都有幾個人想探啊。呢幾個月大概幾耐要入一次去探監？嘿，你不如問1個禮拜探佢啲次用我，因為好多次啦，起碼都兩次啦，起碼。唉，估唔到去睇醫生，我都未試過嘅。係咯，唔喺入邊，可以睇醫生可以玩啦。唉，激死！嚟緊仲有冇時間探啊？我難啲啦，5月17號之前，我唔得，我約佢密晒啦都。即係我會 casual 啦，梗係唔可以有皮帶啦，係咪啊？又唔可以有鞋帶啦，眼鏡要換晒啦，膠眼鏡咯咁就。點會唔掛住屋企啦？梗係掛住屋企，掛住。不過我好少少咧，就係因為仔女大啊嘛，係咪？我啲孫好細個，咁梗係都希望唔需要同佢哋分開太耐啦，係咪？因為你太耐出嚟都變晒樣，你都唔認得你啊！喺10幾年前開始，支聯會每年都舉辦無忘6·4嘅長跑，無論面對幾大嘅困難阻撓，支聯會嘅工作一定會繼續落去，以堅定嘅步伐同香港市民一齊爭取我哋嘅信念嘅延續。即係行禮如呢，其實呢句説話係好荒謬嘅。咩叫行禮如啫？行禮如嘅意思就話呢班人即係做 show。我識得去咗20-30年，年紀好大，坐喺度都辛苦嘅。佢都去，佢哋都係普通嘅市民百姓。佢去為咩啫？佢為名啊？為咩？唔係啊嘛。你搞群眾運動，我哋唔係攞一時嘅掌聲嘅，其實係一個持續
6·4 24週年有一年又突然間落大雨嘅，音響唔掂，同啲台嘅燈都冇用。但係喺嗰個過程咧，開始其實好多人咧係都唔使聽我哋任何嘅呼籲咧，就自己喺度唱歌啊。即係我覺得呢種係就係嗰種行禮如儀嘅威力咯。你行禮如儀咗30幾年，咁大家就會知道，嗰時就要去做啦，唔使你提都得。一啲好 ad hoc 或者搞咗一次嘅嘢，話斷就斷㗎啦嘛。但係一個持續咗30年嘅嘢，有嗰個底子喺度。平反六四，平反六四，越走越近，越走越近。以前有華叔講，民主運動都係崎嶇漫長，最緊要知道我哋嘅目標係點樣嚇。有時候可能跑得快啲，有時候跑得慢啲，咁啊最後嘅目標一樣就得啦嚇。喂 ，hello， 喂 ，hello， 唱住個歌 OK， 我哋支持你啊嚇。 OK， 好，邊個嚟啊嗰度？嗰個阿昌，阿昌係嘛喺度？等緊你哋啊！好大可能，我哋將會為10月1號，或者係10月20號，或者6·4嘅集會遊行失去自由，但係我哋唔會後悔。呢個現實我要面對㗎啦嘛，呢樣嘢梗係要面對啦嚇。我唔係中意坐監，不過咁多一齊嘅戰友，仲有好多比我年青，有好多比我經驗淺嘅，都韞咗落裏邊咧，我心幾難過，我心好難過。我話俾你，韞咗我裏邊坐，我會冇咁難過。我係要親眼睇住呢個社會會點樣改變。去荔枝角收押所探監咯，想揾阿何俊仁，揾阿李卓人，但係唔知揾到，跟住可以嘅話揾埋 P 個咯。下一站荔枝角，下一站荔枝角 ，Next station 荔枝角。喂，係。未必會 call 博咪，但係會有新聞稿出嚟俾大家嘅。啱啱佢出咗個決定，所以就ban 咗個集會啊嘛，所以咪即刻一堆電話 call。入到去入邊冇電話用添，仲要係咪先？即係出到嚟又唔知咩世界咁樣。我覺得見到佢係精神嘅，咪會放心少少咯。開始有心思諗下要睇啲咩書啊，買本書入嚟啊，嗰啲咁嘅嘢，咁我覺得係好事嚟嘅。因為以前嘅分工係我比較對內嘅先，國內嗰個內啊嘛。咁而香港嗰個網絡就係少嘅，咁突然間好似乜都要我哋去回應咁樣咯。即係譬如啱啱 Pico 都提到話，咁聽日判刑應該有人回應嘅喎，邊個去回應咧？咁樣民陣有冇太人咯？咁樣。我覺得我哋以前一直都太幸福㗎啦，已經你係對抗緊一個真係獨裁嘅政權啊嘛，咁佢點會容忍你一啲叫佢唔可以講專政嘅人存在啫？影響幾深嘅一句説話，應該係劉曉波講過嘅。搞民主運動嘅人坐監就同農夫要種地，工人你去工廠上買一樣嘅嘢嚟嘅啫，即係呢個係 part of the job 咯咁樣。睇到啊，望到佢啦。依家係咩名義拘捕佢啊？我哋頭先喺度等的士。因為我哋嗰時同另外一個記者朋友啦，就係想搭的士去商台做一個節目㗎嘛，跟住就突然間有幾個人過嚟，叫我跟佢走啦。咁我就邊行嗰時邊同佢哋問佢哋，咁你咩原因拘捕我先？上車就啱同你講咁樣咯。跟住亦都打咗我嗰個 Facebook post 嗰個題目出嚟，咩燭光無罪嗰個 post 咧，就係因為你呢段嘢，所以你就犯咗公安條例乜乜乜咁樣。以下係警方嘅呼籲，警方已就今晚宜於維園舉行嘅公眾集會發出集會反對通知書。參與該集會嘅人士將違反香港法例第245章公安條例下參與未經批准集結罪。但呢個國安法嘅打算唔淨止係燭光噶嘛，而係
基本上你從今往後你做任何香港嘅民主運動，你去挑戰佢嘅一黨專政，其實你都要有咁嘅打算嘅喎。個感受咪係即係我哋仲有自由嗰時，我哋其實都唔係好 feel 到佢嘅存在。即係你覺得去燭光晚會係好理所當然嘅事，而家突然間發覺原來都唔係咁理所當然嘅。而家你係俾人逼住放棄，你先知道佢咁珍貴咯。散開啲啦，唔使喺度同佢鬥噶，成個旺角都係我哋噶。有少少慶幸，我覺得，因為本來都好驚10月16嘅時候，即係你嗰種驚係驚話，驚大家唔再出嚟，驚燭光真係會斷，驚成街都會冇人做呢件事。我覺得今年6·4嘅悼念當然多咗層香港抗爭意志體現嘅嗰層意義咯。你風平浪靜嗰時就冇乜考驗㗎，大家再做唔需要咩代價，叫一啲啱嘅嘢，有風險嘅，要有犧牲嘅，我哋都會堅持。咁呢個咪係我哋去同極權嘅答案咯。攞住嗰個爭取民運嘅勇氣行咗出街，去冒住俾警察搞嘅風險或拉嘅風險。呢一種抗爭嘅意志，我覺得先係真正傳承緊白港嘅精神咯。政權用盡各種嘅方法想去熄滅維園嘅燭光，你哋係喺度幫一個劊子手去抹去佢嘅罪行，你喺度幫緊屠夫政權去洗白歷史。我希望傳遞到面對強權唔係只有不服呢種方法咯，唔係只有退讓呢種方法咯。最基本嘅，我想好堂堂正正咁做人，我想可以好挺直腰板講我所有想講嘅嘢，做我所有想做嘅事。咁我想揀一條路喺極權下都可以守護到自己嘅尊嚴，係咪有嗰咁嘅方法嘅咧？